走過太多戰役，野超正浪在叫晚風轉色。王者的戰績，稱霸只差單隻，任性地全部豁出變無敵。還像顏色，這世界是我天生擁有的。猛風笑冷戰更冷，我在和你再處心再角力。成敗也相差一線，淚念又再閃三次，從未見執起弓箭，還在笑才發現驚天的變遷。上善皆若水，水到知渠成。終於可以做御前侍衛。今日捉倪俊嗰陣，聶多寶有次借故阻攔，我懷疑佢同倪俊係同黨。你要查清楚聶多寶嘅底細。你答我爹娘嚟做咩？本官對你嘅身世有懷疑，當然要查問你父母啦。你哋翻嚟就好啦，幾驚你哋有事啊！冇事，喺侍衛營咧發現有奸細，起初佢哋誤會我哋同嗰個人有關，不過如果冇嘢咧，佢哋都查唔到咩嘢。唉，不過話時話，今次侍衛營突然間話要查你，而家又放翻你出嚟，到底咩事啫？一定係嗰個太石啦，佢不嬲都全心針對我噶啦。不過而家唔緊要嘅，等到水落石出啦，我咪翻去咯。而且我哋家底咁清白，行得正企得正，我怕佢咩？我哋幾代啊都身家清白噶嘛。咪係咯，除非我唔係你親生嘅啫。嘿，你亂噏啊！你點會唔係我哋親生㗎？你眼耳口鼻始終你娘親成個餅印啊！你扮女人行出街，人哋仲以為你係上門頭個老闆娘啊！你有冇咁誇張啊，爹？我同娘親真係有似到咁交關咩？乜佢淨係似我咩？唔似你咩？佢啲脾氣啊，同你一模一樣啊！講起上嚟啊，你哋兩父子啊，好似孖生兄弟咁啊！咁我反對喎，娘親。我覺得我嘅性格係比較堅強、比較堅毅嘅。其實阿爹，我係咪真係你親生？嘿，你第樣可以攞嚟玩，你呢啲唔可以亂噏。你點會唔係我哋親生啊？嗱，你再講咧，下次我掌你嘴㗎！喂，好啦，多寶啊，你都搞咗成日啦，入房休息下，我一陣間煮宵夜俾你食啊！好啊，娘親。咁我都去廚房煮定啲定經茶俾你哋壓下驚啦。乖啊你！去啦！哎呀，作死咩？你咁大反應，一陣間漏咗口風啊，俾個仔懷疑我哋就唔好啦。唉，我唔係驚個仔，家下我係驚侍衛營，萬一佢哋查出我哋個仔嘅身世，咁就大件事㗎啦，係欺君犯上啊！哎呀，都過咗咁耐啦，我諗佢哋查唔到啩。呢啲係之前嘅事啫，家下人哋開始懷疑喎，佢哋認真要查，成個石家莊反轉都得啊！我早就講咗啦，唔好叫佢做侍衛㗎啦，做乜鬼侍衛啫？係你話要成全個仔出人頭地嘅，如果真係有咩事啊，殺頭㗎！哎呀，俾你講到我心都慌晒，唔係啦，我即刻趕去石家莊，我唔可以俾佢哋查到我哋嘅秘密㗎，我一定唔可以俾人傷害我仔㗎。阿爹，咁早嘅？仲早，個太陽就嚟曬到落頭殼頂啦！咁好彩我唔係最晏嗰個啫，娘親都仲未起身。邊個話佢未起身？頭先我見到雙喜，佢話成朝都見唔到娘親㗎。佢晨早去咗濟南啊嘛。咁娘親去濟南做咩啊？佢突然間收到外家有封信，話有急事，佢翻嚟。娘親外家唔係冇晒親人㗎啦咩？你見唔見後邊有兩個山堡男人啊？嚇，係喎，鬼鬼祟祟咁，你話會唔會係賊啊嗱？哎呀，如果係賊嘅話，都唔知劫財定係劫色㗎。唔好亂講啦。小姐，翻嚟啦。華哥，阿爹咧？老闆出咗去喎。去咗邊啊？佢做得好急，冇講低去邊啊？你揾佢有緊要事？華哥啊，你見唔見到咧？對面有兩個男人，面口好生保，古古怪怪咁啊！對面冇人啦。冇理由㗎，頭先明明仲喺度㗎。咪多事啦，幫手打掃。吓？知道啦，小姐。
毅進，點解你會喺度嘅？你傷得好重啊！究竟發生咩事啊？出邊有冇人？佢就喺茶房入邊，我真係唔知發生咩事，大人。我哋會處理。毅進，我知你喺柴房入邊，你怪怪地就出嚟束手就擒。係啊！毅進你好卑鄙啊！竟然咧要挾我女做擋箭牌，講卑鄙都未及你。收我500兩，話偷話我出京城，點知轉頭就去官府出賣我。我應承你都係權宜之計嘅啫。你同官府嘅瓜葛係你哋嘅事啊嘛！我喺京城做生意㗎，你無謂搞我一家人啊！唔該你放走我個女嚟。總之我安全離開京城，我自然會放過佢。走，大人，佢真係我個女嚟㗎。呢個係重犯，你就係物嚟，我真係殺咗佢啊！我冇傷過佢啊！捉住佢！仔飲杯珍珠學水定下經先啦。唉，今次真係俾呢個姓魏害死啊！無端端就惹禍上身。呢個毅進點會係假扮㗎？阿爹，你唔係話佢係你侄仔嚟嘅咩？我當時見佢嗰陣，佢只不過係8歲嘅小孩，事隔咁多年根本見都未見過面嘅。咁突然之間，一個自稱毅進嘅人話係我子侄喎，仲話準備去考御前侍衛添。咁我咪招呼下佢咯。阿爹啊！你點可以唔知道人哋嘅來歷，亂咁招呼人㗎？哎呀，佢講到似層層咁樣，我點估得到佢當中有詐得㗎？若然唔係官府中人話俾我知啊，佢係假冒嘅話，我根本都唔知呢個姓毅係假㗎。如果呢一個人唔係毅進，咁佢究竟係咩人呢？哎呀，佢連御前侍衛都可以蒙騙得到，我哋啲咁嘅黎民百姓又點會知得㗎？呢個假冒毅進嘅人背後一定有目的。但可惜我哋查唔到。當時形勢危急，屬下先錯手殺咗佢。咁你有冇查到佢同拜堂嘅老闆有咩關係？佢叫卓樹堂，後來花咗好多錢，賜咗一個滿人姓叫額爾圖。佢好中意同官場嘅人打交道。我睇呢個人都係滿身銅臭，一個唯利是圖嘅商人。千祈唔好睇表面。但係今次係佢向我哋告密，先至揾到毅進。後來毅進仲爭啲殺埋佢個女。我當時在場，唔會係假。我睇佢當初都係想巴結呢個姓魏嘅，冇其他勾結。無論點，以後多加留意呢個人。帶佢放去，係。冇事，你唔會死㗎。你唔會浪費功夫。我知我傷得好重，我根本保唔住條命啊！你唔可以放棄啊，知唔知？我哋係日月會嘅反清大業，仲需要你㗎。我記得當日考御前侍衛，我如可以入到咁高，見機行事，我估唔到你咁快會識穿我。我而家真係好怕，連累埋你咋。唔需要擔心，唔需要擔心。你知唔知道？而家最緊要嘅就要你安全咁離開呢度。冇用㗎，你仲喺出邊，我哋走唔到㗎。你咁辛苦先得到班旗人嘅信任，唔可以因為我搞到前功盡廢啊！知唔知啊？我喺京城接觸過咩人，佢一定會查到，好快就知我同你係有關聯嘅。我而家淨係想令到你脫身，就算我死，都係值得嘅。唔可以㗎！你記唔記得你救過我？為咗反清大業，咩都可以犧牲。你成全我啦！
大人，佢真係我女嚟㗎。呢個係重犯，你就係埋嚟，我真係殺咗佢啊！我冇傷過佢啊！捉住佢！兄弟，你嘅死唔會白白犧牲嘅。多寶你好，叔叔，好耐冇見。送俾你，多謝。太公，建叔，你係聶多寶啊？多寶，你好耐冇翻嚟咯喎。係啊，都有幾年冇翻嚟。阿堅叔啊，我喺京城咧買一啲特色小吃俾你哋食嘅，慢慢食啊。多謝。你聽講你而家做咗御前侍衛喎，即係我哋石家莊之光啊！你哋又知道我做咗御前侍衛嘅？1個月前，侍衛營有人嚟調查過你嘅身世，咁我哋咪知道你要做御前侍衛咯。哦，咁我嘅身世你哋個個都好清楚㗎啦。梗係啦，尤其你出世之後啊，你娘親同你成日匿埋屋企裏邊，人大半年都冇出嚟見人㗎，我哋都覺得好奇怪啊！你好牙齒啦，你唔係錯大啊！你唔 check 石家莊嘅人，點解喺度搞事？做假啦！放手啊！倒刀啊！做咩喺度搞事啊？我哋係馬家村嘅人，呢一個臭婆娘收咗我20兩銀，話幫我祈福，祈完福之後就逢賭必贏。點知我祈完福之後一樣輸乾輸淨。呢個正一神棍嚟啊！20兩銀啫，嗱呢度咧有都冇少噶啦，拎咗去就走啦，冇再賭啦。人哋話逢賭必贏，你又會信嘅？去走！醒定啲啊你！多謝你啊，好心有好報。喂，你就咁走啦？我幫你俾咗20兩銀嘅喎，你唔認得我啊？20幾年前我喺度住過㗎。你係邊個啊？我冇幫你祈過福啊！你真係唔認得我啊？咁就安樂晒啦。得，你走得啦。我認得你啦！當年我幫你接生啊嘛，不過你個蘇蝦出世就保唔住。我行嚴見咗啊！河水應該上漲過，蘇蝦可能俾河水沖咗落下游啊！大師，我求你幫我揾翻孩兒，為其家留翻點血脈啊！咁多年嚟揾唔到個蘇蝦，真係愧對恩公。又係你個怪和尚？怪和尚，我係咪真係同你咁有緣啊？嚟到呢度都撞到你，唔通真係你講嗰啲咩諸法由緣生？原來自有因，或者我哋有宿世恩仇呢？點解我爹玉佩喺你度嘅？小兄弟，你睇清楚，呢個係你嘅爹玉佩咩？又唔係喎，不過物有相似，但係我爹嗰個咧就手工精緻好多。你對玉佩有幾多認識啊？我爹同我講過㗎，呢個玉佩咧就係當年佢學廚有成之後咧，準備自立門戶，跟住佢師傅咧就送俾佢做紀念。點知後來唔見咗，佢一直耿耿於懷，就請嗰個工匠咧就重新仿製一個。係咩？佢幾時唔見㗎？咁我又唔係好清楚喎，不過起碼20年以上啦。20年以上喺邊度唔見啊？你都幾有趣嘅喎，你咁好管閒事嘅？呢個玉佩外形呢，似係落山大佛，我都去過四川嘅落山大佛，但係我始終參透唔到背後嘅意思。小兄弟啊，你可唔可以幫我解開呢個疑團啊？見你咁有誠意，
小兄弟，我幫你。我聽我爹講過，嗱，落山大佛咧就取其仁者拗山，仁者拗山，原來同人字有關。仲有㗎，聖人有云：一以貫之，仁也。我爹咧就叫貫一，所以呢一塊玉佩咧，亦都代表住我爹嘅名字。啊，貫一，仁者拗山，落山大佛。哎呀，貧生明白啦。誒，小兄弟啊，你點會喺呢度㗎？我喺石家莊出世㗎嘛。何年何月何日啊？我又睇下你搞啲咩花樣。我喺康熙2年7月13喺石家莊出世嘅，咁我今日重遊舊地，冇問題係嘛？阿彌陀佛，善哉善哉。有心栽花花不開，無心插柳啊柳成蔭。喺呢度唔見，又喺呢度見得翻，果然係諸法有緣生。我真係冇心情再聽你講嗰啲似是而非嘅佛偈，我仲要趕住去觀音廟揾我娘親。告辭啊，拜和尚。師傅，揾咗咁多年，終於俾我揾到。佢應該就係師傅嘅後人，不過可惜佢重蹈覆轍，竟然去做御前侍衛。善哉善哉。我知之前有啲官府中人嚟過，仲問起你個仔身世嘅事。佢要考御前侍衛，例行公事嚟啫。咁但係佢哋話你個仔聶多寶係康熙2年7月13日出世。我記得我幫你接生嗰日，咁啱就係我個仔嘅滿月，所以日子我記得好清楚㗎。你個仔應該一出世就難產死咗，咁呢個聶多寶冇可能係你嘅親生仔，你分明就係講大話呃官府啫。你冇咁講啊，事關重大啊！你都知事關重大啊！咁啦，1000兩。如果唔係咧，我就將我知嘅嘢講晒出嚟。1000兩？你個仔做御前侍衛喎，1000兩好小事啫。如果唔係，你都唔會咁遠都要走嚟揾我啦。好啊，我俾。不過我而家身上冇咁多銀兩喺度。嗱，我呢度只有50兩，你收住先啦。遲啲我翻到京城再攞個俾你啊！你走咗仲會翻嚟？總之今日我收唔足啲錢咧，官府問乜嘢，我咪直話直說咯。喂，你唔可以亂講啊！你咁講會累死我全家啊！你想點啊？喂，娘親，多寶，你咪走啊你！個咩人嚟㗎？點解會嚟呢度啊？你點解會喺度㗎？你哋兩個有啲咩瞞住我啊？娘親，你帶我嚟呢度做咩？多寶，我有件事唔想再呃你。其實我唔係你嘅娘親。娘親，你講咩啊？你唔係我親生，你係我哋執翻嚟嘅。娘子，我喺河邊執到個蘇蝦。當日本來我哋住喺濟南，我已經有咗7個月嘅身孕，但係大夫話我個胎唔係好穩，咁你阿爹就陪咗我嚟觀音廟祈福安胎。點知喺中途真係作動，喺臨時臨急嘅時候，就揾咗個廟祝婆幫我接生，但到最後都係保唔住個數啊！當時我真係生不如死，點知你阿爹突然間好咗你翻嚟，真係好似天降倫言。所以我哋決心，當你係親生，仲幫你改咗個名叫做多寶，係上天賜俾我哋個寶貝。咁到底我嘅身世係點㗎？我都唔知，
當時抱你翻嚟係康熙2年7月13日，我哋就當你係嗰日出生。抱翻你嘅時候，你差唔多1歲。為咗避開啲熟人，唔想俾人懷疑，我哋就冇翻濟南，搬咗石家莊住。為咗掩人耳目，我足不出戶，話你身體唔係幾好，唔可以吹風。其實係唔想俾人見到你。唔怪得知嗰陣時我比起同年嘅小孩仲係高大啲，原來我根本大佢哋1歲。後來你阿爹嘅大伯過咗身，因為佢無兒無女，我哋就搬咗去京城，繼承咗佢上門樓嘅生意，以為可以過啲安樂嘅日子，點知你要做御前侍衛。你明知我身世有問題，你仲支持我考御前侍衛？本來呢件事係完全冇人知嘅，點知依家起咗疑心，咁我咪即刻趕嚟呢度，希望可以亡羊補牢咯。嗰個廟祝婆就係當日幫你接生。係佢知道呢件事，佢就勒索我1磚2銀。我當時嘅心真係好亂，我係唔可以俾任何人傷害到你嘅。娘親，你何苦為我做咁多嘢呢？依家你知道咗我唔係你親生，你仲會唔會認我？所謂生娘不及有娘大，係唔係親生唔重要，你哋2個永遠都係我爹娘，除非你哋唔認我。乖仔，得㗎啦。總之以後嘅生活同以前一樣，我哋一家人喺埋一齊，開開心心咪得咯。嗯。哎呀，依家唔見咗個廟祝婆，萬一去報官，咁咪大件事咯。我哋即刻揾佢。你哋係邊個啊？走啦，唔好阻住晒啦！你聽到？我知你20幾年前係幫人接生。我問你，知唔知一個叫聶多寶嘅人？邊個聶多寶啊？我哋御前侍衛，你咁隱瞞真相、知情不報，即係欺騙朝廷，你唔會有好日子過。官老爺，你想問乜嘢，咪即管問咯，我一定會照直講㗎。好，康熙2年7月13日，你有冇見過一個叫高彩瓊嘅女人？係咪你幫佢接生嘅？太石大人，聶多寶，原來你都走嚟呢度，睇嚟你對呢件事都好緊張喎。廟祝婆，你要講真話，如有半句假話，即係欺君犯上，我唔會放過你一家嘅。問苦不敢。咁你從實講，康熙2年7月13日，你有冇見過呢個女人高彩瓊？有。20幾年前嘅事。點解你會記得咁清楚啊？因為嗰日係我個仔滿月咯，屋企連做滿月都冇錢啊！點知有個聶大爺走嚟揾我，叫我幫佢個老婆接生，睇錢份上，我梗係做啦。跟住咧？跟住你唔好亂講啊！你同我收聲！跟咗女人點？佢蘇蝦又點啊？個女人生得好辛苦，好辛苦。不過最後都生咗出嚟，生咗就係咁。佢揾我幫佢接生，咁最後咪幫佢攞咗個仔出嚟咯。唔係咁仲有乜嘢啊？仲有我記得啊，嗰個蘇蝦出世嗰陣咧，好大嚿噶，痛到個女人咧死咁滯啊！好彩最後咧母子平安咋，佢老公咧仲封個封大利是俾我添啊！你真係冇講大話？哎呀，官老爺，你俾個天我做膽我都唔敢啦！
娘親啊，而家好似有人咧揾唔到罪證整死我，就諗住恐嚇人、逼人講大話咁。官老爺，有人證明咗我生咗個仔，咁有咩出奇啊？你哋兩母子係清白嘅，點解侍衛營出嚟就離開京城走去石家莊啊？我哋嚟拜觀音啊嘛。係啊。京城冇觀音你拜咩？要走嚟石家莊？太石大人，你有所不知啦。其實我細個咧就已經契咗俾石家莊觀音菩薩，唔係得佢保佑我，點會生得咁高大？不過有啲嘢咧真係唔到你唔信嘅。我一出世咧，娘親就幫我問過自身嘅，佢哋話我咧將來會有好多小人阻攔嘅，應驗晒啦。嗱，我而家咧就惹咗官非，咁大件事，我嚟求下我契娘嚟保佑我，等啲小人早日遠離我，咁好正常啫。太石大人，難道大清律例有講到話，如果唔喺京城祈福係犯法嘅？我再問多你一次，當年同高彩瓊接生，個蘇蝦真係冇事？我講話冇就冇啦，官老爺啊！你問我10次，我都係咁答你噶啦。我哋走，唔送啦。點解你會幫我哋㗎？其實為人父母，有邊個唔係為咗自己嘅仔女㗎？我都有個仔，好似佢咁大，你都係為咗保護個仔先至翻嚟呢度嘅。如果我講個真相出嚟，你同個仔一定有麻煩㗎。多謝晒你啊！嗱，呢度有啲銀兩，不過如果你唔夠嘅話，我翻京城再攞俾你啊！哎呀，我唔要得你啲錢㗎，你哋放心啦。總之我應承得咧，就永遠都唔會講你嘅事出去。咁真係唔知點樣感激你啦。咁你就受我一拜啦。哎呀，我受尾啊！你娘親咧真係好為你㗎，日後你要好好孝順佢。好啦，同你娘親走啦。多謝。多謝。我已經照大師嘅吩咐講晒出嚟，我諗官府唔會再懷疑佢哋兩母子㗎啦。要施主為貧僧講大話，真係罪過罪過。20幾年前，如果唔係大師幫我個仔醫病，可能佢都活唔到今日。而家只係講一個大話啫，就可以救到佢一家人。以前大師成日同我講因果，我都希望種多啲善因，等我個仔可以早日好返。呢啲都係施主同貧僧嘅一點緣分。20幾年前，如果唔係因為貧僧為咗幫故人揾翻個蘇蝦，揾到嚟石家莊嘅，又點會機緣巧合遇到施主一家？嗰陣我個仔一出世就體弱多病，好彩多得大師你救翻佢。點知最近佢個病又復發，我為咗揾錢醫佢，不惜又呃又騙，諗落真係唔啱。唉，咁以後就唔好再做啦。唉，講起上嚟，一切都係緣分。我咁多年冇翻嚟，今次係為咗送銀兩收足河堤，咁啊順道嚟探下你哋。啊，竟然我係遇到聶多寶，點知原來佢就係我要揾嘅人。咁最後貧僧又會令施主幫到佢，咁你話一切係咪自有天數？我唔知大師同聶多寶有咩關係，不過大師你係我哋一家嘅大恩人，只要你開句聲，無論咩事我都會做。而家只係希望我個仔早日好返。真正救到你嘅仔嘅係你嘅善緣啫，就好似聶多寶咁，就因為佢前世收嘅善因，先至會遇到而家嘅父母。唉，善哉善哉。小心啊！啲酒好貴㗎。爹，誒，翻嚟啦。點解你兩個會喺一齊嘅？我喺石家莊撞到娘親，佢咪一齊翻嚟咯。冇事啊嘛，侍衛營啲人冇追到佢啊嘛。真係有啊，差啲俾佢哋查到真相啊！好在上天保佑，依家總算逢凶化吉，大步攬過啊！咁啊最好啦。呢啲咪係我哋珍藏咗20幾年嘅狀元號，做咩你拎晒出嚟㗎？你就話識武功啫，我啊淨係識得揸鑊鏟。屋企發生咗事，我咩都幫唔到㗎嘛。咁我諗住上門樓大減價，搬埋搬送益下街坊，攞多啲錢去做善事，希望上天保佑我哋嘅仔大步攬過。你做咩跪喺度啊？係要阿爹為我擔驚受怕，真係不幸。你
嚟起翻身先啦，啊！係石家莊，我講咗個身世俾佢知。你知道晒？我知道遲早會穿嘅。阿爹，其實我係咪你同娘親親生嘅，根本都唔重要。你哋養我育我咁多年，呢份親情同親生有咩分別？總之多寶喺呢個世上，就只有你哋兩個爹啦。你咁樣諗法，阿爹阿娘就算為你受多啲苦，都係值得㗎。咁你都知道自己身世，邵慧瑩嗰邊，邵慧瑩嗰度唔會查到真相㗎啦。因為知道真相光妙捉婆咧，佢幫我哋，佢冇講到。咁就一天都光晒。真係要做多啲善事，上天先會保佑嘅。爹啊，你唔好再擔心我啦。總之啊，我唔做御前侍衛啦，我以後跟你揸鑊鏟好冇？真係嘅，係啊，真係要做多啲善事先有好報㗎嗬。係啊。依你所報，即係今次石家莊無功而還啦。不過嗰個聶多寶係有心翻去嘅，一定有古怪。我要嘅係十足十證據。既然冇把握，聶多寶呢件事就暫時放低先。而家最重要嘅係點樣去御親王交代賈崖進嘅事。憲成，我叫你做嘅嘢做成點？賈崖進喺佢10歲嘅時候，屬下為咗捉拿反賊，殺死咗佢全家。佢長大成人之後，就假扮蒙古人，想混入侍衛營，目的就係要殺我。佢原名羅萬成，杭州人士。屬下已經喺杭州一帶安排好有關羅萬成嘅生平事蹟，就算御親王派人去調查，查到嘅都只會同我哋侍衛營彙報嘅一樣。好，我就照呢個故事向御親王彙報。仲有，以後多加留意白喜堂。白喜堂，白喜堂嘅老闆口口聲聲話唔知道賈崖進嘅事，我硬係覺得有啲唔同。原來呢個老闆同太醫院嘅傅太醫一直都有聯絡，而且傅太醫仲幫佢將鹿茸人參百喜丸入咗宮添。呢個老闆咁大本事，我哋更加唔應該放鬆。屬下遵命。大人，咁聶多寶方面，既然冇證據，聶多寶方面我唔想再糾纏落去。再加上佢可能同御親王有關係，我唔想多生事端。屬下知道，不過屬下只係覺得奇怪，聶多寶自從喺石家莊回京，到而家都未返侍衛營報到，到底佢想點？呢份係布齊向本王交代魏晉嘅結果，你認為布齊講嘅係咪真相？呢件事布齊大人俾奴才過問，所以全無頭緒。本王並無證據話佢作假，況且本王同布齊一樣，都唔想事情鬧大，驚動到皇上。係咧，其他侍衛嘅身份核實咗未？回王爺，其他嘅都核實無誤。不過喺捉拿魏晉期間，有一個叫聶多寶嘅，有意無意之間阻移太石侍衛捉拿魏晉，所以布齊大人派太石侍衛暗中徹查聶多寶嘅身世。有啲咁嘅事？當日聶多寶本來已經落選，但係就因為侍衛營作弊事件，先令到佢破格再被取錄受訓。但係就一直受到布齊大人嘅排擠，可能會借助呢一件事公報私仇，乘機剷除聶多寶。呢條路真係唔易行。到目前為止，聶多寶仲未返侍衛營報到，我諗佢可能唔想做御前侍衛。
公告成啦，爹試下。哦，我哋一齊嘗下上滿樓未來大廚嘅手勢嚇。嚟梁生，上起上起。點啊？嗰啲菜好新鮮啊，一食就食得出啦。啲肉好有鮮味啊！你淨係話啲菜新鮮同埋啲肉有鮮味，咁同我廚藝應該冇關嘅喎。我自己試下先。未熟嘅，哇！你哋啲戲都好好玩。煮得熟唔熟係講經驗火候，仲有耐性手勢㗎，唔係咁易㗎。好啦，我再煮個，你出去出邊等我。嚟，咁我哋出去等你啦。係啊，出去啊！你哋仲要試啊？頭先我試過真係好難食喎。多事啊你，做嘢啊！其實我頭先已經盡量做出驚喜同埋欣賞嘅表情，但係表哥啲手勢真係好唔得啊！哎呀，用多寶煮個餸做生招牌啊，1個月就停質粒啦。唉，煮餸嘅嘢係工多藝熟㗎嘛。雖然佢天分係麻麻，但係最緊要佢肯學嗱，我哋一定要支持佢嘅。你見到個仔啊，肯學揸鑊鏟，你就乜都睇唔到。但係你又知唔知道個仔係咪真係咁開心咧？你又睇唔出。佢唔開心咩？冇啊！表哥點會開心啊？我已經唔止一晚見到表哥喺度唉聲嘆氣，連嗰個木人樁啊都俾佢打散埋。木人樁都打散。由始至終個仔嘅心願都係想做御前侍衛。你睇下，佢學一套拳啫，3個月就學識啦。佢學一個餸，睇怕3年都唔知得唔得啊！其實表哥咁想做御前侍衛，點解佢而家又唔做啫？你表哥孝順我哋啊嘛，呢啲咁深奧嘅情感你唔明㗎啦。表哥，係羅兄弟，聶兄弟，恭喜聶兄弟，終於可以一展抱負，成為御前侍衛。羅兄弟你都知道，你嘅事成個大山南都皆知巷聞。到底你係咩人嚟㗎？點解你突然間走，又突然間會翻嚟嘅？我係咩人，你遲早會知。只不過，既然可以成為御前侍衛，點解打算放棄？咁你都知？我想你親口同我講。唉，其實件事好複雜嘅，唔係話3言2語可以講清楚。況且我都唔想再提。我相信唔會好複雜，一係父母反對，一係侍衛營入邊有人針對你，所以打算放棄。厲害！你冇講錯。一來我唔想我爹娘擔心，二嚟侍衛營真係好複雜。從考核到實習，我處處都俾人針對，甚至乎想置我於死地。一個係上司，一個係下屬，根本冇得鬥嘅。聶兄弟，人世間有邊個地方冇奸險小人？只要光明磊落，又何懼小人？再講啊，如今朝廷正係用人之時，如果每個人都似你咁諗，朝廷仲必有忠直之士為天下百姓辦事？羅兄弟，說來容易，天下陰險豺狼何其多。如今我抽身免避狼勢，起碼免得我爹娘再為我擔心。我相信你父母都唔想你遇到困難就放棄，一樣想你可以一展抱負。聶兄弟，以你身手同頭腦，你唔想幹一番大事咩？況且當今聖上賴明君，正正需要你呢種熱血青年做個好榜樣。咁呢樣我都感受到，康熙爺佢實行咁多德政，其實我都真係好想為朝廷效力。羅兄弟，再話俾我聽，我係咪應該翻侍衛營？一來免遭人口實，二來俾個機會自己睇下自己係咪有真材實料喺侍衛營立足。講得啱，人在做天在看，就算最終失敗，起碼都冇愧對自己。好啊，咁我就翻侍衛營。男兒志在四方，為慶祝你馬到功成。承你貴言啊！我乃常山趙子龍，一身是膽藏我洞。又係趙子龍啊？有冇啲新嘢啊？有了。
我仲以為有啲人唔敢再翻嚟侍衛營添。聶多寶，本官知道你一早已經回京，點解一直都唔翻嚟報道？屬下知罪。知罪？侍衛營唔係你可以自由出入嘅地方。太石，一切就等報齊大人定奪啦。侍衛營係一個講求紀律嘅地方，我相信報齊大人都唔容許一個全無紀律嘅人再留喺侍衛營。太石，報齊大人，報齊大人，大人，冇擅自猜測本官心意。報齊大人，屬下因為家中有要事，所以遲遲未能回侍衛營報到，求大人恕罪。擅自離營當然要罰，不過今次罰你嘅並非本官，而係御親王。王爺等緊你。奴才參見御親王。聶多寶，報齊大人話你好多日冇返侍衛營報到，所謂何事？羅兄弟，聶兄弟，為兄今日遵守承諾，對你坦白身份。冇錯，本王就係御前大臣，當今皇上嘅二阿哥御親王。奴才有眼不識泰山。請王爺恕罪。不知者不罪。當日本王隱瞞身份，與你平輩論交，何罪之有？不過你要記住，以後有其他人在場，本王同你就係主子同奴才嘅關係。冇其他人嗰陣，就以兄弟相稱。奴才不敢。我真係好珍惜同你豪情暢飲、互訴平生嘅日子。以後無論點，你都係我好兄弟。錯啦。咁我就叫翻你做福全兄噶咯喎。好啊。不過公還公，私還私。以後如果你犯任何過錯，本王都會秉公辦理，唔會徇私。咁呢個一定啦。仲有，我同你嘅關係唔會有人知道，所以你喺侍衛營可唔可以一展抱負，有所作為，就要睇你自己。我常山趙子龍幾時令過關倫祥失望？啊？本王同報齊大人講過，會親自處罰你。聶多寶，本王就罰你3日3夜駐守城樓，之後就收拾心情，一心一意為朝廷效命。奴才遵命。雲起天邊色，走過太多戰役，夜照正濃在叫晚風轉色。王者的戰績，稱霸只差單隻，任性地全部豁出變無敵。還像顏色，這世界是我天生擁有的。猛風笑冷戰更冷，我在和你，在處心在角力。成敗也相差一線，雷電又再閃三箭，從未見執起弓箭，還在笑，才發現驚天的變遷。